麥當勞又出新品啦，全新麥旋風又上市啦！嚟咯嚟咯，本期係我最中意嘅毛球家，本期係粵語開箱，終於又到咗你最中意嘅粵語環節。但係呢，我啲粵語唔係好標準，所以呢，我一直都唔係好想講。但係冇辦法，我又係廣州人，你哋咁好奇嘅話，咁都冇辦法啦。跟住本期又係捉一兜油送毛球嘅咪咪咪咪。明嘅都明啊，好唔好啊？好，係佢而家今次呢排天氣凍咗啦，真係天氣好凍，佢全部包晒呢啲嘢，就嗰啲袋唔會裂開嘛。快啲好唔好？哇，有我最中意嘅榴蓮麥旋風，就咁啊！麥當勞又出新品啦，全新麥旋風。哎呀，呢個甜筒加上呢個榴蓮，加上呢個，我一直覺得呢個掛嘅好似個雞，知唔知啊？你唔覺得好似啲雞肉咩？呢個榴蓮最唔似榴蓮，但係呢個麥旋風我真係超閪中意，好好睇，搣一搣。佢今期嘅手感都好腍，即係同上期佢期嘅手感我好中意。之前嗰啲手感始終有啲好似唔係好搣，今期就腍腍嘅，即係細力啲都可以搣，主要超好睇，我覺得佢呢款真係非常之中意。再嚟一個。蜜雪冰城啊！哎呀，呢個粵語點講啊？好想笑啊！點算啊？蜜雪冰城，唉，我驚我老豆老母見啲視頻都想笑，佢打我返外省啲粵語。呢兩個，一個係水蜜桃，一個係青提嘅。其實我中意呢個青提嘅多啲，我覺得呢個綠色嘅另一啲，呢個粉粉嘅搣一搣，好咁好開大隻個公仔，唔知乜嘢，嚟個好腍啊，好好搣，就係一個青提嘅，唔嘅青提又好好睇，綠色嘅，佢係兩個拼埋一齊，就一大嚿。我見到好多人都有平平一塊，佢係兩塊拼埋一齊，唔錯吧？仲有一個呢個榴蓮牛奶。我最中意食嘅榴蓮，我覺得呢個一睇就好好搣，我中意啲厚一啲嘅。哦，呢個榴蓮我好中意，呢個手感，配到個薩琪瑪，呢個手感唔錯，呢個榴蓮，呢個唔錯。仲有呢個蛋糕，呢個蛋糕係我最中意嘅，呢個我掛咗呢個配件，哇，呢個配件超靚，呢個朱古力蛋糕，我覺得可以做一個呢個咪咪。呢個好睇，我呢個輪到我嗰時候，呢個冇咗啦。跟住我同佢講話，把佢個樣板俾我，佢唔肯俾我，因為佢限購兩個，我買咗其他顏色嘅，後邊佢送一個俾我。係，多謝你啊，木球，睇下靚唔靚？超靚！我覺得最好睇呢個草莓嘅，加啲感覺啲顏色好靚。點啊？我覺得講得粵語我唔識講嘢，成個人好似俾控制咗咁啊！啲嘢講唔出嚟，反正好睇就啱啦，超好睇。仲有一個呢個金沙朱古力，我覺得呢個燈光啱好打個朱古力好好睇，就係冇呢個金沙嘅掛件，冇辦法。但呢個真係好靚啊！呢個好好睇。呢個貼紙。哇！咁我點搣啊？一搣佢咪散架？我唔敢搣啦。佢啲貼紙咁貼嘅，點搣咧？好睇，唔搣啦，我唔捨得啊！好好睇啊！呢個滿意。再嚟一箱，佢啲麵包啊，長條啊，啲牛軋糖啊。上次我冇買到牛軋糖，呢兩個。我好中意呢兩個牛軋糖，一個芒果味嘅，一個草莓味嘅，草莓乾芒果乾。呢個掛件唔錯啦，搣一搣，好腍啊！今期真係超腍，好好攤開，係咪啊？我中意呢幾塊嘢，長長嘅，簡單啲，好搣啲。但係佢啲袋有啲厚啊，我覺得。你哋有冇試過擺佢呢啲咪咪？換嗰啲脆嗰啲薄脆嗰啲袋，我覺得應該都好好搣。就係呢個麵包好香啊！呢啲嗌咩麵包我忘記咗，
呢個係蔓越莓，係咪啊？唔知係咪蔓越莓，應該係啩？4年，咦，呢個麵包好香啊！呢個顏色做得好靚，我覺得。啊，佢呢排好多麵包，上次嘅青提嘅，今次係蔓越莓嘅，都唔錯。啊，都好腍，好靚。仲有個呢個又係燒仙草啊，唔知係乜嘢，反正都係牛軋糖啦。好細塊嘅燒仙草。仲有呢條麵包啊，呢個係堅果嘅，開心果啊，啲合桃啊，配咗個花卷，長條嘅。呢個係香葱啊，芝麻香葱，細細一條。佢啲呢啲嘢，佢啲，哎呀，點講啊？唔知點講啊？佢啲就冇咁黐袋，知唔知啊？即係佢啲呢啲嗌咩模具啊？馬拉啊！唉，救救我啦！救救我啊！就呢個係堅果嘅，嗱，呢個又腍翻啲喎。你呢個做得有問題。哦，兩隻手就得，要兩隻手。呢個冇咁腍。就係呢個塊塊嘅麵包條，又係堅果嘅，有啲提子啊，開心果啊，合桃啊，雙手就去攤開。好中意呢個公仔。哇！呢個我最中意呢個火腿包，好中意呢個。我要掹低。再嚟一箱哦！呢啲豌豆同埋我嗰個嘅蛋糕啊！呢個豌豆我之前好中意食，呢個豌豆好香，無止一包，好似係我記得一大包入邊一包包脆脆嘅，呢個細細嘅就好好搣，啱啱好，好方便個，帶上翻工都可以。其實我最中意呢啲配件啊，好靚呢個，我啲唔會俾你哋嘅，我最中意務求啲配件啦，好細隻，啱啱好。仲有一個係瓜子仁。呢個味都好食，好腍啊！佢今期啲手感真係好好啊，穩定。仲有一個漢堡包，佢哋好耐冇做啲漢堡包，呢個係榴蓮漢堡包，揼啲芝士同埋嚿肉，見到未有？唉，睇個配件，哇！呢個好靚啊！呢個真係，呢個雞蛋仔，我想叫我而家嗌個外賣點個雞蛋仔食下先，真係好餓啊！真係餓到要暈低啦！呢兩個蛋糕。佢嗰時候就限購兩個蛋糕，我就係嗰時冇咗個草莓味啦，我就揀咗呢兩個，揀咗個楊枝甘露同埋呢個咩啊？都唔知係咪咁讀，唔重要啦。定係佢芒果味啊？就呢個係水蜜桃味，搣一搣，佢呢個好似之前啲榴蓮咁樣，就好靚。又係攤開嘅，呢個配件又好靚。仲有一個水蜜桃，呢個配件真係〜越睇越中意，就係呢個大塊嘅，唔錯。最後一箱啦，呢個只有一個，全部嗰啲我都放喺前邊啦。呢個係我個麵包，我之前買過一個啦，跟住我好中意，嗰日我又揀咗個呢個，嗰時佢放喺樣板嗰度，我都要咗啦。我好中意個麵包，我最中意個雞蛋包啦。有咩雞麵包啊？唔知乜嘢，差啲又想講粗口。呢個好好睇，又好好搣，我好中意佢呢個手感腍腍嘅。跟住本期視頻又係捉一個姊妹，無求嘅咪咪，明到都明啊，